好啊，咁嚟到我哋最後嘅 session 啦，咁呢個就一定要問嘅就係點解積道會走咗去聽我哋嘅 channel 嘅？暖男爸爸啊，係啊，就係唔知點解，因為我哋基本上係冇諗過係一個導演或者同暖男爸爸呢套劇相關嘅人會走嚟聽我哋。嗰次係邊個彈你條 link 俾我嘅咧？有人彈你，有人彈呢條 link 俾我嘅，竟然係咁，我要多謝嗰個人。邊個咧？我真係唔記得咗，因為你哋講咧，其實已經播完㗎啦。係啊，我哋係做 review 啊嘛。係啊，播完咗㗎啦，所以我係 high 完咗㗎啦，已經。即係如果你記得咧，就係暖男爸爸播出嘅時候，其實都 hit 嘅。係啊，即係討論度係高嘅嗰陣時係。好高討論度嘅。咁但係嗰陣時我哋係受到即係好彩嘅，我只能夠咁講，因為咧嗰陣時仲有某份報紙。而我哋最幸運嘅咧係佢係由第一集開始已經欣賞我哋啦，只能夠咁講啦。E1有寫 C1 係啊，我係第一集即係第一集播出完佢嘅第二日就竟然上 C1，哇勁喎！佢幾粒鐘就趕個係啊，咁就好幸運嘅，其實嗰個係。咁然後跟住到鯨魚嗰集，即係第三集播完咧就唔使靠 media 啦，因為第三集播完，我記得連登已經係爆到癲咗啦。咁嗰陣時係一集開咗幾多個 page，我唔記得咗。嗰陣時係猛嘅，嗰陣時好勁嘅。好勁啊！我記得應該好快。係啊，嗰1001係幾次嘅，係好勁嘅嗰陣時。咁所以咧，我已經係經歷晒嗰啲自嗨啊，又呢又路啊，咁樣已經過晒㗎啦。同埋我覺得大排檔嗰個一鏡咧，Steven 真係拍得幾好。係㗎，個 camman，因為我哋冇錢啊嘛，要用。即係佢用個茶水檔後邊嗰棟牆咧，去幫佢間一間，但係佢又係一個一鏡嘅運用咧，好犀利。係啊，嗰個你咪要諗咯。但係其實冇錢就係會激發創意㗎啦。好厲害啊！嗰個我都覺得。其實有好多呢啲嘢㗎，即係我先拆開的咁多，就算譬如想忽魔咧，忽魔。咁我哋冇錢做特技啊嘛，咁你哋記得有一場戲係阿木走咗入去春樹嘅身體入邊噶嘛？係啊，即係佢哋兩個行出嚟，撞入咗去咁樣樣。咁嗰個咧，我要慳 CG 嘅，正式應該係兩個咪就咁樣入咗去咯嚇。冇咁點咧？就係諗咗又係靠鏡頭咯，就係阿木衝過嚟，即係一個阿木咁樣衝過嚟，跟住咧我另一個鏡頭咧就係。camera 對住春樹，但係阿木個高度咧係淨係對春樹個肚嘅啫嘛，所以咧就係一衝埋春樹個肚，一跳高，然後係啦跳高，然後叫阿的神咧做一個好似食咗嘢咁樣，咁樣搞掂。所以基本上大部分即係啲 magic 咧，所謂就係你冇錢你就諗到呢啲啦。所以嗰陣時就係話同埋我哋現場都係話Jennifer 踎。即係話踎，即係話起，我哋起嚇，好又踎又踎，同埋我記得你講話肯定就係一鏡，但係唔知拍咗幾多個 take， 都係一個 take 啫嘛，好犀利，都係一個 take 啫嘛，好犀利，因為我哋 Facebook 有上，Facebook 有上，咁係後尾，所以好得意嘅就係一個。完咗㗎啦，嗰件事已經咁，跟住就有人 send 你哋嗰條 link 俾我，咁就 send 俾我係因為話你哋即係讚啊嗰啲咁嘅嘢啦。咁我開頭都係諗住即係嚟 high 下咁樣樣，但係點知後尾我睇咗你哋嗰集咧，你哋個討論係可能我有 bias。唔應該咁講，但係個討論係好有料啊，好有 sense 啊！因為點解咧？
有啲尖尖係，因為暖男爸爸咧，暖男爸爸有兩個觀眾盲點嘅。第一咧就係直男係唔中意睇嘅，好多直男係唔中意睇嘅。唔通我哋兩個唔係直男？唔係，係因為你哋有一啲sensitivity 咧，你哋會 get 到好難得嘅，所以係一般真係嘅。一般直男觀眾咧係同埋好多因為怕悶啊，即係佢頂唔順嗰個所謂嘅節奏慢。咁呢個一個啦。另外咧就係你哋講個戲咧，其實就係大部分都係講角色。咁角色個分析咧係等同好似係我講嘅咁。咁所以我睇就覺得OK 喎 get 到晒。我第一嘢反應就覺得get 到晒啊！包括譬如話講緊不過好耐以前我唔記得咗。譬如話講緊一啲講緊個係我呢個 point 我記得你哋提過咧，好似就話呢個戲入邊咧，佢好恆常成日用一個咧就係話失驚無神，一個人正正常常，佢唔知道生活中遇到一樣咩嘢令佢記起過往嘅一下傷痛咧，嗰下係會影響到佢嘅行為嘅。係。哇！呢下嘢我就覺得 get 到係一個，我只能夠講係唔係人人都 get 到嘅。咁而當時其實寫嘅時候咧，就係因為我自己睇過2年心理醫生嚇，咁我喺個過程當中都學到好多嘢。咁啊，包括咧我以前有一種情況咧，係好容易發嬲，就係咩咧？就係如果去餐廳嗰啲夥計或者即係服務員，佢無視我，嘔嗰啲，係即係唔係我好重視你嘅，因為想你習慣走，冇錯，我一定會重視你，但係有啲。無視就係話無視，尤其是即係話隔離啱啱到頂你個肺，你又去 serve 佢，我入咗咁耐你唔過嚟，即係類似呢種啦嚇。咁我會莫名地會扯火嘅。咁後尾咧，竟然係我呢度唔好講咁多啦，即係 I mean 唔好嘥咁多時間。總之就係話後尾人哋同我講就係話，因為我從細到大冇老豆，咁你話呢樣嘢關咩事咧？我真係關事嘅，關事，好關事，好關事。咁啊，所以原來係我從細到大冇老豆呢樣嘢，同我去到餐廳阿 Captain 唔買嚟咧，我頂佢個肺係有關係嘅。原來即係呢樣嘢會出格到我。咁所以個戲入邊咧，其實都有好多有好多呢啲嘢。所以咧，其實個 point 係咩咧？人有陣時有情緒咧。你表面上係因為人哋打爛咗你，但係原來唔係嘅。而我哋自己係唔知嘅，有好多時候係未必知道。咁嗰啲嘢要你畫，要自己畫得好深咧，你先能夠 get 到。咁我寫呢個戲嘅時候就有好多呢啲嘢喺度。而 so far 係冇人講過呢樣嘢。而我就喺你哋個節目度就聽到，咁我覺得哇有啲料到喎。咁係睇得少4月是你的謊言嘅。係啦，4月你是你的謊言，全部人都係咁樣。係啊，咁你哋又咁又證明你又唔純粹直男啦。佢比較我哋兩個對比之下，佢係唔係直嘅？係啊，佢一定係即係應該咁講，係唔係直男？身為直男，但係有比直男更多嘅敏感度。係啊，冇錯，咁樣。唔係，咁我係一定要做你㗎嘛。咁跟住，然後另一個就係講譬如話，佢就係特登唔寫愛情嘅咁樣，我就係特登唔寫愛情。係，我係特 Q 登添。
好明顯。我就係唔俾你睇。因為本身張可頤好容易個位就攝咗入去愛情嗰度，但唔需要啊嘛，因為劇本唔需要。完全。同埋咧，你好見到刻意喺屋企嘅時候咧，佢哋兩個中間係一定係有縫原始嘅牆，係永遠係唔會衝破嘅。大家都會係拗翻兜翻轉頭，就係唔衝破嗰埲牆。係咁呢個有少少都係要心領神會啊嘛。其實我係特登做，因為我做暖男爸爸嘅時候咧係我覺得未必有下一劑。咁所以咧就係今劑咧，我覺得我要去盡嚇，我要去做。咁所以有好多嘢就係話我唔就，我完全乜都唔就。我亦都夠膽死兩條友坐喺度講7分鐘嚇，開完 break 翻嚟仲講緊咁樣樣。呢個我做過暖男爸爸做過一次，跟住弊家伙阿朱謙同阿 Rosa 講離婚，我又做多一次。咁包括呢啲嘢啦，咁所以就好，即係我覺得講得好好喎咁樣樣。不過我趁呢個機會辯一辯論先，唔係辯論啊，自辯下。因為你嗰陣時咪講嘅話，唯一就係你感受唔到佢有幾愛鯨魚啊嘛，即係話佢即係阿鄭中基啊，係，即係話佢對鯨魚嗰個，你覺得鯨魚就沉船沉得好勁啦，但係佢對鯨魚究竟有幾愛或者點就唔係，因為係我哋睇到嘅時候就係鯨魚已經走咗之後，係啊，佢點樣去可能有啲自責又好，覺得以前有啲咩內疚做得唔好都好，係啊，係睇以後睇唔到之前。我反而因為你嗰次我聽咗你講呢樣嘢，我就喺度諗，我自己喺度諗，原來咁樣係都係佢講嘅，係啊，因為有一次咧就係我哋應該係 Facebook Live，然後就有一個觀眾提問啊，佢話點解導演你呢個戲入邊每一個家庭都係破碎嘅？跟住我哋逐個數喎，頂你個肺真係喎，係啊。家人都係有嘢有料有係啊，我就唔覺嘅，但係原來不知不覺寫出嚟係咁嘅。因為便利店嗰個女仔係啊，阿爸揸火車都係仆街嚟噶嘛。係啊，咁然後咧跟住就所以其實當然唔一定有關係，但係鯨魚嗰樣嘢咧就係我想講就係，其實阿榮自己都唔知道自己中意鯨魚。佢根本就係唔知道什麼叫做愛，所以呢，咁你話就算佢老婆死咗，佢係唔係就係真係愛佢老婆呢？我唔敢講，因為佢仲喺一個成長嘅過程當中。其實呢，以阿榮嚟講呢，我覺得佢由10幾歲開始，佢係未成長過呢條友，係，因為佢係不需要負責任啊，對佢自己嘅人生，係啊，咁佢樣嘢其實係鯨魚嗰個係咩作用咧？其實鯨魚係做咗佢阿媽。係啊。鯨魚嫁咗呢個老公，其實係做咗個阿媽，佢係湊緊2個仔嘅。咁到所以對阿榮嚟講咧，佢後來冇咗鯨魚，咁佢又吉大髀，又呢又路，用最 cynical 嘅講法咧，我自己睇咧。佢都只不過係有內疚啫，即係覺得我諗翻好多佢對我好嘅嘢，但係我對佢好衰嘅，我亦都諗翻啦。咁而家我覺得我真係有仆街嚟嘅。咁但係你係咪真係愛佢？唔知道，真係唔知道。咁佢只不過係由嗰刻開始，由個老婆死咗嗰刻開始，佢先至開始要學習成長，因為佢係被逼成長啦。然後佢都有一個新老母，個新老母就張可頤啦。但呢個老母咧就唔中嘅，呢個老母就你自己起身沖涼，嗰啲咁嘅嘢，你要去做功課咁嘅。咁所以佢對於個唔係前妻啦，即係個死去嘅老婆，佢究竟有幾多係愛佢自己，仍然佢要去發掘。如果唔公道咁去評論呢個人物呢，佢就算到最後啊，佢睇咗鯨魚個 video， 鯨魚話其實我根本都冇嬲過你，即係我就知道你個人本身就係咁噶啦，我接受咗你或者點，都唔代表佢喺嗰刻係愛呢個老婆。
好刻薄咁樣講咧，在佢嘅心中咧，佢只係覺得自己辜負咗對方嘅呢份愛啊，係啊，而呢樣嘢咧，佢諗起就會喊噶啦，咁樣樣。咁但係以佢嘅段數，佢係未去到可以確認自己對佢老婆嘅愛，我覺得嚇佢仲有排行啊。其實我哋到By the Time完嘅時候咧，佢先至叫做完成咗第一階段嘅成長，而佢係唔適宜，其實佢係唔適宜去愛人嘅，即係意思即係佢唔適宜去付出或者讓別人沉佢自己船，未得嘅咁咯。咁反而 Lantau 就個成熟度就仲高過佢咁樣樣。咁所以嗰邊線係得意嘅。係啊，但係其實因為暖男爸爸對我自己嚟講係一個心理治療嚟嘅。因為我寫暖男爸爸就係離咗婚之後一段時間。其實我去睇心理醫生就係離咗婚之後去睇嘅，因為我係有問題嘅。咁所以暖男爸爸入邊，無論你見到其實都好高程度嘅影射係嘛？係啊，其實你見到嘅Roger， 同埋 Lantau， 有好多嘢我係做過㗎嚇，所以先至會咁 Roger 都幾，如果係你有做過都幾咩喎？係啊，所以好有病㗎，好有病㗎嚇，即係所以先至會，所以呢一個成個 process 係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therapy 嚟嘅嚇，等於我拍完呢個戲或者寫完呢個戲，就我自己又睇多一次心理醫生啦，咁樣樣，咁就放低好多嘢嘅可以。咁所以我變咗我對上所以嗰次我聽你哋個節目，咪就係話中喎嚇，即係追得都頗深嚇，然之後係基本上完全都消化到，跟住又冇。講真，又冇插我啲 flashback 唔清楚，雖然有少少微言，有微言，但係就話其實咧，你用心睇咧，你都分到嘅咁，但係出邊就好多人插，因為坊間係好多連登好多人插，但係其實咧，阿鄭中基好簡單啫嘛，佢紮計同唔紮計嚇，其實唔使睇紮唔紮計啊，畫面顏色已經講咗啦，同埋畫面係搖嘅。因為所有 flashback 嘅話，又俾人乜喎，又俾人插喎，又咩睇到雲浪啊乜啊嗰啲咁嘅嘢，咁我哋就其實就係唔想太老土啊嗰件事，唔想又對又變黑白啊，又出字幕啊，各式各樣嗰啲，而我哋反而係我哋講真，我哋相信觀眾，我哋相信觀眾唔係戇 Q 啊。which 亦都證明咗其實觀眾唔係戇居嘅，即係佢哋要去睇係睇到嘅咁咯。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實驗嚟嘅。我覺得嗰陣時我哋都有講就係話因為比較習慣隔離台嗰啲模式，咁變咗有另外一啲模式嘅時候，佢哋追唔上嘅。但係咧其實咧好偏見嘅，因為咧同樣一班觀眾咧。可能佢去睇Breaking Bad 咧，佢話：人哋而家啲美劇啊，嗰啲咁啊，flashback 做完成場 flashback， 我先知道原來係 flashback 啊！佢就覺得人哋高喎，你明唔明啊？佢係 DNA 有自卑感啊！呢一啲即係天生嘅，即係台人踩自己。係啊，即係柏楊台灣個作家，以前佢有篇嘢好好笑啊！佢話當年抗戰。打咗架日本戰機落嚟啊嘛，嗰啲村民埋去一望，佢最驚奇係話望見個標板一個英文字都冇，但係架飛機竟然識飛嘅，佢嗰陣時佢第一個講話呢個係民族性 DNA 有自卑感啊嘛嚇，即係我睇到 Breaking Bad， 我睇 Mad Men， 人哋呢個手法咧就係叫高。頂你個肺，暖男爸爸你哪根蔥啊咁樣樣，係咯，咁佢又話我都分唔清，咁我細細一碗一擰過嚟，佢又唔知去咗邊，咁啊嘛，係咯，
係咁嘅，冇辦法嘅有啲，咁所以就係睇開啲咯咁樣嚇，所以係你話幾時會睇開係嗰次嘅，咁跟住後尾就發現你哋又會講下打機啊，呢樣嗰樣啊咁樣，咁就偶然，咁啊老實講，我其實都係有陣時，譬如寫緊嘢，我會開住個 YouTube， 然後但係我都開住個 Word 喺度一路寫，咁啊真係聽嘅啫。咁好彩你哋都係可以聽，齋聽咁樣咯，係咁樣開始嘅。咁嗰次亂入亦都係就係話啱你又講忽魔，係啊，咁咪亂入咯，係啊，真係估唔到，我估唔到個開手同埋你聽完個節目之後會係有呢個 comment。有啊，喂，你又唔好介意嚇，你唔好介意。我其實聽完咧，你哋講《暖男爸爸》嗰個節目咧，我就想留言嘅。但後尾我一睇咧，頂你個肺，嗰條片係冇人留言嘅。係啊，好正常啊。係啦，咁所以咧，咦，哇，好出喎！咁我就唔敢，係啊，我就唔敢啦。我當然就唔敢留言啦嚇。就係咁嘅，我哋都慣㗎，係，但係都好咁，但係又咁你知咧，因為YouTube 又冇 PM 啊嘛，唔係我就 PM 咗多謝你哋㗎啦，係咁好幸運啦，搞幾年又有機會即係聯絡到咁樣，就好多謝你哋嘅，其實真係嚇，因為嗰次係雖然都好嗰陣時好多評論，咁嗰個評論係好全面嘅。好全面，同埋嗰陣時真係唔同忽魔嗰次，忽魔就有好多台啊，成日個個都講啊，預先又解讀啊，呢度路。咁暖男嗰次其實就你哋反而係一個我真係覺得係非常全面嘅剖析啊，同埋暖男好似都係我哋 section 第一炮嘅，差唔多頭嗰一兩次。係啊，跟住你講男排女將。咁肯定係第一炮咯，ViuTV 嘅第一炮，成為打手嘅第一炮，可能係差唔多啦。你哋我唔記得咗，你哋係出咗男排女將先至兜尾出翻暖男，呢啲我就唔記得咗。但係差唔多係嗰隻，係頭嗰1、2、3嘢，係啊。忽魔就我記得好似係因為因為好多宣傳啊，忽魔係咁，所以我先至揾到戚道個 IG 係明白係啊，所以我就做起啦，跟住我就膽粗粗就 send 俾你。知道。忽魔係因為我哋好驚會做炮灰。忽魔咧，因為其實都擺咗一段時間，即係拍完之後拍咗浪咗好耐。係啊。咁呢個亦都反映就係可能平台對呢個戲係冇信心，好驚，係啊冇信心，即係驚嗰種就真係佢驚真係冇人睇啊，同埋可能驚俾人鬧啊，因為又真係會嚇一跳嘅。唔會啦，其實講真，何魔的都可以續到第二季嘅時候，唔同㗎，何魔的畢竟係香港啊嘛。真正香港，你明唔明啊？冇架空，香港啊嘛！我呢啲你諗下，嗰班友着嗰件衫出街，係咯，即係嗰啲你哋兩個女主角嗰啲衫啊、剩啊嗰啲，咁啊真係驚㗎。同埋個通係即係因為何魔的個通都仲係我哋香港嘅通，但係嗰啲就即係真係偏日式，偏架空世界，佢哋有自己一套語言。係啊，咁你好難去預計觀眾嘅反應嘅。起歌有日文。係。純日喎，其實係癲㗎，其實係純日文喎，純日文係啊，嗰件事係癲㗎，咁啊擺咗好耐㗎啦，擺咗好耐，跟住就24年尾通知就話，喂，我哋2月會上你啦，咁我哋一睇過年喎，因為我哋上嘅時候係元宵都未過嘅，咁我話。哇！會唔會奶把啊？咁一方面可能因為電視台可能有佢哋嘅策略，就係話我呢個時候我要揾套嘢上啊咁樣，咁啊可能輪到我哋咁嗰隻啦。咁跟住因為嗰陣時係再下一步係未做完後期嘅，即係呢個麻甩媽咪。咁所以係 ready 嚇，係 ready 係我哋要子彈上堂噶啦咁樣。咁啊最初就係真係好驚。因為咧呢個戲如果係 PK 咧，講真
我可能就真係要揾工噶啦嚇，即係要係啊。咁即係你真係話唔埋，因為呢啲嘢揦嘢起上嚟咧，係衰起上嚟可以10年冇人敢揾你噶，即係一講起嗰單嘢啊咁樣嗰啲，邊個敢揾你啊？嗰套嘢揦把揦到咁所以係驚咧就，但係我自己其實對個戲係好有信心。好有信心到班演員係覺得我喺度催眠佢哋嘅，因為佢哋有個笑話你學 Peter 啊嘛，得㗎啦咁樣，成日都講呢啲樣嘢嘅。咁所以跟住就覺得唔係啦，因為以前上一次就有報紙加持，今次冇啦。同埋今次連登都已經唔係昔日嘅連登啦，係的確嚇。咁所有嘅資訊又碎片化。咁於是就話喂唔掂喎，要做宣傳，咁所以就我哋就事前，因為呢個戲係需要導讀嘅，咁我就其實我另外就剪咗一個120分鐘嘅版本，就俾 Sam 先生佢哋，係，咁當時就請咗一班呢一啲，譬如話有寫專欄啊，或者有 KOL 啊呢啲。咁就睇咗呢個120分鐘嘅版本，咁嗰個版本其實都我而家諗翻都覺得都精彩嘅，因為我係即係頭幾集定係唔係㗎？重新剪㗎，我俾翻你睇啊！我知道俾翻你睇，好啊，係重新剪㗎。佢係一開頭就都係見翻喺學校捉鬼都有，咁然後咧跟住就係唔係學校捉鬼啊！我記得啦。一開頭係漫無極演講啊，咁已經出嗰個世界觀，跟住就話今日不宜呢樣不宜嗰樣啊，咁然後就話而家係百鬼夜行啊18週年啊乜，然後跟住就見阿玲嘅日常，阿敏嘅日常。跟住嗰啲都照做嘅，兩個人碰面，然後俾鬼跟見到毛邪咁樣嘅，就但係你知道個世界係咁，然後就唔做呢一個個 KOL 撞鬼嗰樣，完全唔做。但係就你知道咗有呢3個人物，跟住就去18年前百鬼夜行嗰晚，然後就係睇到 Rosa 同阿朱謙嗰段戲，咁跟住就百鬼夜行翻嚟，你見翻就係而家個世界係咁，跟住有幾句就係剪咗佢哋喺廟度求籤出嚟，阿強嚟解話，即係話而家呢個世界就係一個咁樣嘅世界，點你哋將來。即係想唔想後悔？就係話而家有機會俾你去救呢個世界，但係我冇做咁樣啊嘛。咁跟住就已經就再起歌，因為佢兩個就應承話我點，跟住就起主題曲。起主題曲就主題曲變成一個佢哋去做任務嘅蒙太奇。係啦。咁樣大概係咁樣收嘅。咁睇完呢個2個鐘頭版本咧，人都知道呢個戲同埋人物係點嘅。果然你之前係要寫好多人，即係要寫嘢去 pitch 人咧。你好捉到嗰種係啊，有幫助。我啱想講係啊，有幫助。捉到嗰種2個鐘頭內點樣去令到嗰個人覺得呢套戲係點？係啊，嗰種感覺。係啊，所以我想講，譬如話話編劇開竅嗰樣嘢就係呢種感覺啦。我形容唔到啊嚇。咁你當係開掛啦嚇，我開外掛，咁我就有呢個外掛啦。跟住就咁嗰個做咗個叫做試片啦，試片之後就我哋自己又去派平安符啊，喺旺角同埋銅鑼灣，咁呢啲，但係當時其實都覺得得唔得咧？因為你知唔知啊？我哋喺銅鑼灣派平安符，你嗰啲有避我哋㗎。係啊，唔知你做乜鬼？係啊，跟住咧，嗰陣時開始已經有騙案嘅。係啊，喺旺角咧，喺兆萬，我哋喺兆萬門口，咁啊，全部個都去攞莊運程派嗰啲嘅咋，係啊，
係一開頭有啲覺得死啦，有冇行歪咗啊？即係係咪行歪咗咧？咁跟住就到，但係好彩嘅咧，就係因為睇試片嗰度嘅人咧，已經第一佢知道你咩料，咁第二佢真係佢幫你出 post 啦。咁出 post 咧，就開始有人會知道就話呢套嘢唔係白痴戲嚟嘅，或者呢套，因為所有人見你個包裝咧，覺得第一老實講，我3個擔正嘅主角咧，又唔係啲乜嘢即係票房最好勁嗰啲人。咁大家其實有啲個感覺，哎呀，我睇開佢哋做主持喎，做呢部嘢係咪搞笑啊？係咪呢條路啊？係喎，佢3個都係3個主持。係啊，咁就所以做完呢幾部啦之後啦，咁就聽天由命啦。聽天由命就估唔到第一集一出，咁就其他 media 有反應啦，就包括嗰啲即係譬如1啊嗰啲咁開始講啦。咁然後游大東又做解話啦，嗰個解話其實係好有幫助嘅，即係導讀係好有幫助。咁跟住就自然而然嚟啦。咁我哋最好彩咧，呢個真係好好彩。最好彩就係呢個世界上有 Fred，因為我夠膽講，我哋又係第一個香港本地影視作品係攞 Fred 嚟做基地，然後係唔係有心嘅，即係我真係唔係有心嘅，但係咧。因為 Fred 上高對呢個劇嘅討論係多，咁我就喺 Fred 開始覆，然後就其他演員，哇，太感動，就係其他演員開始跟住覆，咁跟住就成個討論就好熱鬧。呢個就係一個真係上天嘅恩賜啦嚇，咁喺嗰度就突然間谷到個討論度。Fresh 都係一個好神奇嘅平台，非常，佢比連登嘅一神，佢係咩嘅嘢都有。佢特別容易挑起恨意嘅，係咁我哋嘅好彩嘅地方咧，就係唔知點解係得到好多擁抱嘅喺 Fred 上高，咁所以咧跟住就第一個禮拜一完，我哋已經知道，同埋因為已經連續幾日就係話佢 view 個 app 就最多人睇啊嘛，咁已經知啦。咁我哋就即刻做即剪一條係鳴謝大家所有卡士喺度講多謝咁樣出咗條咁嘅片。咁然之後我最開心係，哇大佬第一個禮拜嘅 weekend 已經見到有人喺 Fred 上高話，哎呀呢兩日冇得睇弊家伙啊咁樣。哇！一有呢啲咁嘅味道咧，就知道掂啊嚟料啦。咁但係嗰陣時都未諗到，即係之後點推，同埋因為我知道第二個禮拜會有嗰啲阿強嚟冚10幾巴啊，即係嗰啲嘢會嚟料噶啦。同埋咩助交陰陽眼啊，嗰啲全部係第二個禮拜噶嘛。所以其實我知道，如果第一個禮拜係咁咧，第二個禮拜係冇死噶啦嚇。咁就變咗我哋就有時間去諗咧，我 between 第二個禮拜同第三個禮拜嗰個 weekend 我點樣去 promote， 於是就有咗日文版 promo 呢件事，係啦，咁就去剪 Eva 嘅嗰啲嗰個咩有福利啊嗰啲嘢，咁啊叫阿盤菜講咯嚇，其實就係其實成件事就係咁嘅忽魔嚇，咁話時話個宣傳係要做嘅，即係自己係要去推嘅。你齋靠大自然力量係唔夠，真係唔夠嘅嚇，係要。因為就係見呢一套劇同上一套劇嗰個對比好大啊嘛。係啊，咁但係因為你哋嘅宣傳，咁所以我哋先揾得到你。明白。同埋因為呢套戲。哇！大佬，我又冇鄭中基，又冇張可頤，係咯。係，同埋就算係真係演員嘅嗰啲演員咧，都係比較 young 啲嘅，即係阿 Will 啦，係佢哋同埋舞台劇偏多咯，我見到。因為講真啦，我當時開嘅時候，亦都係臨急臨忙 confirm 話你去得啦，你喐啦咁。
咁所以當時去揾亦都唔係話人人都會 available 俾你用。咁我只能夠係自己知道自己是能夠範圍內可以去點樣做。咁同埋我錢亦都唔多，即係任何講呢句可能唔係咁好，就係話任何買嚟做我哋呢個戲嘅，其實都蝕咗底嘅，即係都係減咗價嚟嘅。咁於是就唯有係放下任何濾鏡，就係純粹睇個人 performance， 咁就會將自己腦海中記得嘅一啲演員，咁就將佢哋擺落嚟啦。咁當然有好多令人非常即眼前一亮咁，譬如許進邦即係做嗰個梁樂歡啊，甚至乎阿 Ronald Lam 佢做阿近江老師啊，呢啲即係其實都係好幸運嘅發現啊！即係唔係話啊佢有呢個機會去演，而係我好彩我 cast 到佢啊！係啊，大佬啊，許進邦做梁樂歡嗰種，你話動畫咁，佢就係啦。我之前俾車撞，所以而家一定係轉身嚟咗異世界嗰啲咧嚇，跟住火車軍嗰啲係啊，跟住阿盤菜嚟，喂，傻佬你喺度做咩啊？跟住佢就傲嬌女主嗰啲咧，嗰啲你唔係普通有你唔可以就咁對白嘅，一定要有畫面，係啊，自己講緊啲乜嘢，同埋佢個 delivery， 佢講對白 delivery， 佢表情啊 timing 啊嗰啲係完全中晒嘅。呢啲係喂大佬，你俾第二個我都未必肯制啊！你俾第二個更加，你話人哋名氣更加大，佢真係完全準確喎，大佬嗰下嘢。我嗰集係我自己嗰集係睇到好開心㗎，好好笑，因為個節奏中晒食晒係啊，但係因為嗰集太長啊，因為太長咧，咁就其實剪接嘅時候，個剪接成日話：喂，呢度使乜剪短啲？我唔得。係啊，一個另外就係譬如你話三魔女佢哋好擔心啊，開頭即係平台都擔心啊，哇大佬成場都係口水，同埋講埋晒啲嘢，真係似是而非啊嘛。係啊，嚇，同埋佢又覺得個劇情冇推進。嗱，啱想講，如果你攞住戲劇理論咧，忽魔咧，其實好多地方都唔合格㗎。係。咁但係佢又全靠咩咧？講真，人物係真係得嘅。人物係全部都得。咁你人物得咧，你爛身爛世啊，甩皮甩骨啊，佢都跟你走嘅觀眾。係嘅嚇，因為佢喺個人物上高，佢得到 sentimental value 啊嚇。咁呢個係一個可能性啦。咁所以你話啊，舞台劇嘅演員好多，好幸運，我覺得今次真係好幸運。同埋我哋又唔係跟紅頂白，即係譬如我用舞台劇演員，我講真，我又唔係用嗰陣時討論度最高嗰啲，咁所以反而有一種好似拍緊呢個唔係貶義嘅嚇，好似以前拍緊即係學生作品嗰啲咧，大家有火喺埋一齊，係啊，嗰種感覺啊，好開心嘅，好開心嘅，呢一個係千金難買嘅呢個經驗，係啊。咁我哋見到你喺個劇出咗嘅時候，對坊間嘅評論就好睇重啦，即係因為要 keep 住個熱度啊嘛。咁喺你寫緊劇本嘅時候，咁你會唔會係即係譬如我寫到一半嘅時候，就會將個劇本話俾身邊人聽，咁問佢哋意見？唔會㗎，我創作啦。咁而家我有寫劇本啦，我亦都出小說啦。咁我譬如喺台灣出咗一本長篇推理啦，跟住我又參與偵探冰室就寫短篇啦。我全部都冇問人意見，即係我有個 partner，譬如忽魔都有集有俾 credit 嘅徐敏林咁樣，咁佢就真係我嘅
我夠膽講佢係啟發我嘅好多嘢嘅人，包括最初暖男爸爸便利店嗰個 concept 啊嗰啲，都係佢嘅。咁佢咧就我會同佢討論，但係咧反而係我未寫之前就同佢討論嚇，即係我未開寫之前，咁就會同佢傾，咁佢就會有好多因為佢喺紐約讀即係讀 fine arts 嘅，咁佢有一啲佢嘅睇法，咁我攞咗之後就開寫，咁但係開寫咗之後咧，我而家係唔會俾人睇，同埋我唔會想要人哋意見。咁你話啲你咁串啊乜乜乜，其實唔係啊，我係覺得如果撞車你就由我撞車啦。因為我會心甘命抵嘅。但係如果我聽咗人意見咧，人哋話喂，佢跛左手好過跛右手喎，咁樣樣。咁出到嚟嘅時候有得抵賴啊嘛。或者就算得咗，就算真係得咗，都唔係你啦，都唔係我自己。同埋我會呢一世我都會喺度 wonder 咧，就係話，如果當日係跛右手，咁我咪得咗。會係點咧？會係點嚇？即係會係點？你唔會知道。咁你如果想全面為你自己嘅創作去負責，最好方法就係，其實就真係閉門造車。你係閂電話、閂埋門、閂電視，乜 Q 嘢都冇睇，咁你就自己把自己的東西寫出來。講真，忽魔咧，我最初做過一個分集大綱嘅。咁嗰個分集大綱咧就 view 係第一輪咧，佢哋當時係有俾 notes 有俾意見嘅。咁我就曾經嘗試過係我當時收完之後咧，我就揾另外一位編審去幫我按照 view 嘅意見咧，就去寫另外一個分集。咁但係寫完出嚟咧，我自己睇完，我就係覺得我接受唔到。咁冇話邊個好邊個唔好嘅，其實即係當然佢哋俾嘅意見一定係來自平台有經驗啦，或者係亦都根據某一啲戲劇理論啦咁樣樣。咁譬如其中個 example，所以就係話你唔能夠話佢錯，佢就會建議你最好第11集 cancel 咗佢，即係睡不着書店。佢去中毒醫病嗰集，因為佢就覺得喂，呢場第一你完全冇推進劇情，就成集一個鐘，即係當一個鐘頭，你柴娃娃成班人唔知喺度做乜嚇。咁唔同嘅藥引，跟住之後係咁理論上咧，就係你可以由第10集直接去第12集嘅，咁就個劇情係會緊湊啲嘅咁樣樣。咁尤其是你紙上談兵咧，佢一定係100% 對嘅。但對我嚟講咧，我係一個已經穿越咗去未來睇咗自己套劇，再翻嚟嘅觀眾，我就真係話俾你聽，第11集係最好睇嗰集嚟嘅。因為佢哋冇畫面啊嘛。係啊，咁所以到最後咧，我就係話唔得啊！我都係要翻三魔女。因為佢哋最初亦都提過一個意見，就話其實你使唔使三魔女咁多咧？因為佢係扣翻成無邪，點解會變成咁嘅一個人嚟？同埋嗰個係食翻暖男爸爸3條女去便利店㗎。係啊，咁你話呢啲嘢你自己打飛機啫，咁可能係因為我係話人哋打飛機啊嘛。咁但係完咗之後就發現，因為佢哋都有一個意見就話，咁你唔使3個啊，你淨係要 Crystal 一個咪得咯，當係佢前妻或者乜乜。我總之係好違和啊！呢樣嘢對我嚟講好違和，我唔能夠接受。咁到最後就係一個我亦都講唔出理由嘅堅持，我只能夠同佢講啦。我揾咗好多 reference， 我俾Macbeth 啊，俾 Macbeth 佢睇，我又俾阿 Q 嗰本漫畫去睇，跟住我又俾呢個咩啊睡公主啊，真係 Sleeping Beauty 啊，迪士尼嗰個，我就話嗱，我唔識點解魔女咧係3個，係啊，我只能夠引用名著嚇，個名著包括莎士比亞同安徒生童話，黑澤明亦翻拍過，黑澤明翻拍嘅時候亦冇將3變1嚇。咁我話呢啲咁嘅嘢好邪㗎係嘛？最好就跟啦嚇。
咁所以就結果即係就係咁樣嘅。所以係我而家真係嘅，我自己係 prefer 唔去問任何人嘅意見，因為任何人嘅意見都你俾佢左右咗嘅話咧，你出到嚟你永遠唔知道嗰個平衡宇宙。如果你自己相信咗自己嘅話，個結果係點，你唔會知道。咁同埋第二就係即係嗰啲意見就係咁啦。你聽咗。其實你就打開咗潘多拉寶盒，即係你聽咗之後咧，你跟又唔係，你唔跟又唔係，即係佢同睇相一樣。譬如個睇相佬話你喂，你出年千祈唔好留喺香港，你後年可以翻嚟，頂你個肺！你到出年咧，你唔知你留喺香港，你就覺得咧，我俾蚊咬都係因為我唔聽話，係啦。咁你走咗之後咧，你又會 wonder。喂，如果我留喺係啦，冇錯，好發展。所以對我嚟講，我就係話唔好啦，好醜咧，我一人承受。咁我就去到信自己到尾啦。咁所以而家我唔會嘅嚇，但係咧，我會有一啲係咩咧？譬如話，我有 send 一場戲俾阿岑樂儀啊。係。哇！我 send 一場戲真係好鬧好笑，同埋嗰樣嘢咧，你會 deliver 到嘅。咁話咩咧？就係嗰場話咩？逢親有6啊9啊乜啊嗰啲 number 咧，係就要換啦。2又唔可以喺1之前啊，乜啊嗰啲咁。咁嗰場戲我 send 咗俾佢，咁我只不過就係話我話聲俾你聽，你個角色係會做啲咁嘢嘅咁咯，係呢種啫。咁但係當你跳翻出去做翻一個節目監製嘅時候啦，咁你會唔會係就住坊間嘅評論去睇翻 pitch 你嗰啲劇本得同唔得，定係你係信翻個劇本？我純粹信自己嘅，係啊，純粹信自己睇完個劇本嘅感覺嚇，因為正等於我哋好多時候去睇戲咧，戲院咪會派張紙嘅。你最喜歡的類型是愛情、動作？依家仲有咩？有㗎，定愛情動作？有陣時會有㗎，會問你攞調查。攞調查我未遇過，近幾年有㗎。咁就類似呢一啲，即係其實無論任何，就算佢好真心真意填落去咧。其實有好多人係唔知道自己想要乜嘅。我覺得最公道嗰句咧，你問每一個觀眾啊，你話喂，你其實最想睇係乜嘢嘅電影咁先算啦。其實你知唔知佢內心個答案係咩咧？佢內心嘅答案就係話，我最想睇一套係我細估唔到嘅電影。即係你 surprise 我到今時今日啊，我仲記得我人生中第一次睇《回到未來》。散場嗰陣時嗰種興奮啊，即係嗰種好 fresh， 然之後佢全程令你非常開心，即係坐過山車咁樣樣，然後到散場你仲回味緊，但係你入場之前，你知唔知自己係會睇到戲係咁樣樣？你絕對唔知。咁呢一個嘅觀影經驗呢，我信自己啊，我覺得任何觀眾都係歡迎呢一種觀影經驗。就算我知道我入去睇一套好殘忍嘅嗰啲 slasher film 啊，嗰啲殺人呢部戲入邊會死卡士名單有40個，但係佢會死46個人嘅咁嗰種。咁雖然我已經知道啦，但係你等於我睇 Final Destination， 我明知道入去係睇嗰班友死噶啦，但係佢哇嗰場戲嗰個 lift 咁樣夾住啊，或者乜乜乜啊，佢仍然係有一啲嘢要係你意料之外嘅。其實觀眾佢點解要入戲院啫？佢入戲院就係因為現實生活有一啲嘢係佢嗰2個鐘頭，佢寧願喺戲院度睇你部無厘頭嘅戲，好過佢喺現實生活中過嗰2粒鐘。咁即係話佢係想要有一樣嘢係，喂，你 surprise 我啦嚇 ，instead of 話我話晒俾你聽，好似去飲咁，即係嚇由開頭盤係乜，
跟住幾時上刺之後有隻雞，最後尾點雙輝，你係咪想咁呢？咁樣唔係，因為佢最想嗰樣嘢就係細估唔到。咁我仍然會，譬如我而家自己睇，其實我好少睇人哋嘅劇本。咁但係如果我睇人哋嘅嘢，或者我睇人哋嘅書啦嚇，我睇人哋嘅書，咁最緊要嗰樣嘢就係第一樣嘢係佢有一啲所謂嘅新意，係我冇諗過喎，我冇諗過可以咁樣行喎，或者係佢有一啲好真摯嘅情感，而嗰樣嘢真係會打動到人，咁我都會。咁其實老實講，我譬如話近年嘅經驗啦，其實有一個劇本我睇過係我自己好中意嘅。嗰個因為我幫電影工作者總會啊，咁佢哋咪搞過一個劇本比賽啊，叫做總會拍電影啊嘛，係啊，咁我係第一屆有份睇劇本嘅，即係4個評審之一。咁我自己其實佢成個 program， 當然當中亦都包括不赦之罪啊，即係嗰啲已經喺度。但係賭破法蘭克都喺入邊嘅喎，即係係啊，即係我想講即係乜都喺度㗎嚇。咁但係好難講喎，因為賭破法蘭克，你喺嗰陣時你睇劇本，你啲人又會覺得好掂嘅喎。因為以我所知，賭破法蘭克佢係轉過冇錯個劇本，冇錯，同原本係好唔同。佢因為嗰陣時16-9佢 pitch 嘅時候，同佢而家成品係差啲窮地。係咁，然後我同埋呢個全世界都有電話都入邊嘅喎。咁但係因為我哋睇嘅時候咧，就唔知邊個劇本係邊個寫嘅。咁係純粹係真係 based on個劇本本身嘅質素去俾分啦。但係其實咧，我自己當時俾分最高嗰個劇本咧係冇贏到。咁我就冇再追尋個原因在哪裏，因為亦都唔知人哋點樣俾分。但我睇過嗰個劇本咧，好簡單地講，係講一個船主，即係你當鴨脷洲或者咁，佢有隻嗰啲船嘅。佢咧就有一個失敗嘅人生，又係嗰啲即係同老婆離咗婚啊，而家自己一個人寡佬啊，咁啊好鬼梅兜啊咁樣嗰個人。然後佢就遇到一個女仔，個女仔咧就話我想你載我去菲律賓嚇，咁啊擺明係偷渡，係冇錯。咁就話幾多錢？咁佢話有，即係咁多。咁嗰條女就俾咗錢佢。咁啊出發咧，點知去到半路未過大嶼山咧，隻船就壞咗。咁佢就話：喂，咁我哋要翻去先，我整完隻船再載你去。佢話：你隻船要整幾耐？整1個禮拜。咁嗰條女話：我可唔可以住喺你隻船度？嚇，佢咩料？我唔翻得屋企咁樣。咁然後呢條女咧，後來就 review 咧，佢原來係男嘅，佢有偽娘嚟嘅。佢去菲律賓其實就係要做手術。咁然後咧，佢就有一個背景添嘅，仲要，因為咧佢匿埋嗰1個禮拜咧，就有人嚟揾佢嘅。原來佢係咩人咧？佢係新界一個有丁權嘅家族嘅仔嚟嘅。哦，哇！然後咧，佢係細仔，本來佢係想點都得嘅，但係咧佢阿哥咧，即係長話短説啦，佢阿哥就係死咗。咁所以個擔子就落喺佢身上，然後成個家族兼可能成條村都覺得你係大逆不道，咁樣嘅。咁當中亦都有一啲惡勢力啊咁樣。咁總之到最後咧，就係佢有好大程度咧，就係呢個女仔同個船家。咁佢喺嗰1個禮拜入邊就慢慢建立咗佢哋嗰個由藐嘴藐舌到互動到互相依賴嘅關係。因為咧佢去菲律賓咧係需要佢需要個女仔幫佢做埋好多船上嘅一啲操作啊。咁所以個女仔要學啊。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即係兩個其實有 bonding。到最後總之就長話短説係呢個
呢個男人最後係類似即係一個講法，就即係幫個女仔擋咗刀，咁佢就為佢自己嘅人生叫做贖咗罪，即係佢覺得啊，我對唔住，嗰啲有講㗎，同我老婆講對唔住嗰啲有講嘅。咁然後佢到最後咧就係個女仔自己揸船離開，個結局啊！即係佢都係要菲律賓，但係我一個人係可以 manage 呢樣嘢咁。哇！我中意呢個劇本，中意到咧，即係咁咩嘅，咁奧德賽嘅。哦，係啊，我未睇喎，因為咧嗰個即係嗰個我點解要講到咁詳細？即係我係解釋俾你聽咧，就係我就好感動，我睇呢個戲，同埋嗰種感動咧就唔係純粹哎呀，即係我點，而係我真係相信呢個戲係會打動好多人嚇，同埋佢有樣嘢，佢有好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好香港啊。呢件事不可能發生在另外一個地方，係因為丁權係啊，因為圍村嗰啲大男人係啊，跟住又一個即係咁，佢又有個船主，咁香港作為一個漁港，以前即係有呢啲咁嘅船主，都仲有疍家船喺度。佢係兩個香港最老嘅 icon 啊，係啊，共存於呢一度，然後佢去 tackle 嗰個問題就係一個偽娘。即係佢係 tackle 係啊，佢 tackle 性別問題啊。咁你就算唔講主題啊，佢齋係個戲都好睇。所以就哇，我就係中意到呢個劇本，中意到不得了。咁你話我有冇去做過大數據？只要完全冇。我只不過就係話，等於你去睇一套戲，你話好唔好睇？你使唔使睇個大數據啊？你唔使啦。我打你一拳係痛，你就痛噶啦。呢句説話楊德昌講噶嘛嚇。佢成日人哋話咩？你有什麼感覺啊嘛？人家出去幹什麼覺？我打你一拳，你有什麼感覺？咁即係佢好憎啲人，即係懶文藝啊，或者成嗰啲咁樣。佢覺得啲嘢好直接嘅，電影嗰啲咁嘅嘢。咁所以就係咁啦。所以去回答你剛才嗰個問題，咪就係當我睇完呢個劇本，我咪就直覺就哇呢個劇本得啊！你都係專注喺個角色嘅性格上面出發，佢係。我聽完之後，佢個角色性格係永遠都係維持住嗰個狀態。佢係要衝破一切障礙去成為一個女人，咁我就去學任何嘅嘢。而呢一樣嘢係呢個係由一開始到結尾嘅時候，我都係維持住呢一個性格。呢個 character， 你都係以角色嘅。不如咁講啊，因為你任何戲咧，你都可以話我呢個戲我係想拍一個咩 issue，個課題或者個議題，我想拍呢樣嘢，咁係人都可以講嘅。但係我去拍呢個議題嘅同時，我係咪真係能夠獲得觀眾嘅同理心咧？呢個就唔係人人都得啦。咁呢個始終都係角色行先，即係角色說故事，係啊，唔係故事入邊有角色。係啊，咁所以呢個故事就係，我完全能夠投入啊，即係完全可以投入到，同埋我同兩個人物都共情。因為呢個係同全世界都有電話係調轉嘅，因為全世界都有嘅電話係發生一件事，然後先有裏邊嘅角色存在。係咁啱係 exactly 兩個調轉。係啊，咁我就咁你同黃浩然導演嗰個風格上高係，我絕對唔敢講，因為我又識阿黃導演，係咯，所以我係一句説話都唔會講。因為我有睇佢點對點嘅，因為點對點又係咧就係佢哋就係陳豪喺一啲地方發現咗一啲 point 咁樣，然後佢就去揾，因為都係以發生一件事而影響到嗰個人，即係話一件事帶出嗰個人嘅行為動靜咯。係，我覺得係兩個唔同方向。我不予置評啊，嚇！但係山卡啦，緣路山卡啦，係咪係黃？我記得好似都係黃浩然導演啊嘛。但係山卡啦同點對點係同埋唔同寫法喎。山卡拉佢係角色行先，係呢個有唔同，但係
頭先我講兩個例子同你講到咁好笑，係咯，我冇啊，我只不過就係、我純粹就係話我覺得呢樣嘢好睇。咁我自己做嘅，我又做呢啲嘢，就係咁咋嚇。咁你話純粹行 form 嘅嘢得唔得？絕對得啊！咁你 Q 標咪行 form 咯嚇，冇問題㗎。咁但係 Q 標又係佢行 form 之餘，佢個角色都非常強大喎。即係I mean唔係純粹佢嘅意志強大喎，係佢角色嘅設定啊、presence 啊嗰啲，佢好勁嘅喎。咁所以又唔一定話即係冇劃一嘅，甚至乎你話我就好似而家講到話啊 Peter 我好中意啲人物行先嘅嘢啊，啲咩 character driven 啊咁。唔係喎，我心目中其實其中一部最神聖最好睇嘅電影就係《Die Hard》第一集喎，《Die Hard》第一集我覺得係無敵嘅喎，呢部戲係好好睇。咁佢完全係咁，你好似你話齋，佢完全係事件引發啦。咁但係你話佢人物得唔得？佢人物極得啦。佢人物由落機嗰下，你已經知道呢個係啊點樣樣，然後佢同佢老婆嘅問題啊。但係佢最勁嘅地方係佢講緊呢啲嘢嘅同時，佢並未讓個引擎慢下來喎，轉眼之間已經反派到咯喎，嚇咁然後跟住落嚟2個鐘頭不停嘅緊張同動作喎，呢套係即係我嘅即係只能夠講其中一部永遠最中意嘅電影嚟啦嚇，咁所以好難講嚇，即係唔會一部通書睇到老，但係回頭講就係話人物係走唔甩嘅，人物一定係最緊要。咁今個訪問都同戚導講咗好多一啲內幕嘢，算唔算？係好內幕。咁 off 咪前咪後都大家嘅交流都十分愉快啦。係咁再一次多謝戚導上嚟，多謝晒你哋，多謝晒你哋，辛苦你啦。唔好咁講。係啊，咁我哋今次嘅訪問稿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次節目再見啦。拜拜。